常你個化驗會唔會出咗嚟嘅？DNA 比對結果仲差少少啊！咁而家温故真空，我哋唯有妥協交贖金啦。咁啊，我哋呢邊有咩消息就第一時間通知你啦。喂，你到咗啦？到咗啦！我要點先可以將啲贖金交俾你哋？好，聽呢個電話之後，將你呢個電話抌到附近嘅垃圾桶，再黐在2樓喺大垃圾桶附近，佢有另外一個電話，到時我會用嗰個電話同你聯絡。你嘅話嘢，我會監視住你一切嘅行動嘅。喂喂。喂，好，你而家即刻同我去消息部。喂喂，喂，你而家想我點啊？你而家即刻同我去家政室。你咪玩嘢而家？而家主動權喺我手上邊啊！我中意點就點啦，你唔鋸啊？咪等住同 Mandy 收屍咯。喂喂，你個兇手仲嚟攞贖金嘅？死啦！都講自己交個真體而家，報告已經出咗啦。哼，佢果然係兇手，咁我哋快啲抄佢出嚟啦！咦，兇手會唔會匿埋喺 locker 度咧？哎呀，冇嘅。喂，江仔，佢哋唔會匿喺 locker 度㗎，唔使揾啊！喂，多良，點啊？我哋已經知道邊個真正兇手啦，佢而家應該匿埋喺度，我哋而家快啲放佢出嚟啦！好，就係佢！喂，唔好走！唔要跑！喂，日文點講？喂！哇，原來跑都係咁好玩㗎！水上漂，師弟翻嚟啦！乜佢瘦咗咁多嘅？你睇佢係邊個啊？仲要捉到 Mandy 我就唔會原諒佢。我未追到你，點解你暈低咗嘅？點解捉住我啊？我唔係兇手啊！唔使再扮嘢啦，根本你就係兇手。人係會講大話唔大隻物。我哋去 Mandy 屋企搜證嘅時候，發現周地都係薯片，減咗肥嘅 Mandy 係唔食薯片，所以我哋就懷疑呢啲薯片係兇手留低嘅。結果我哋都喺啲薯片上面發現有第三者嘅 DNA。喺江良同媽媽同學當中，只有得你一個係成人性，所以我哋懷疑你就係兇手。喺盤問嘅時候，我哋咪借個畫梳俾你嘅，其實目的就係採集你頭髮上面嘅皮屑。經過 DNA 比對之後，我哋發現你嘅 DNA 同埋薯片上面嘅 DNA 係吻合嘅，所以你就係真正嘅兇手。所以我咪話我唔係兇手咯，我最多係個綁匪啫嘛。你講啊，你點解咁做？你到底收埋阿文喺邊度？好咯，咪講俾你知咯，反正都趕唔切㗎啦。佢而家係 G901。即使佢已經承認咗佢係真兇，但係佢嘅不在場證據一啲破綻都冇。究竟佢係點樣綁架 Mandy 嘅呢？同埋點解佢會咁輕易講出佢嘅藏身地點俾我哋聽呢？已經嚟唔切，又係咩意思呢？ Mandy，終於揾到你啦，真係擔心死我啊！豬豬，點解你咁快揾到我嘅？梗係啦，因為我哋心靈相通㗎嘛。喂，大家一齊嚟啦 ！One two three four I love you and you love me， 每個禮拜是我愛你 ，Mandy。阿文，我哋好辛苦先幫你捉到個兇手，唔好講咁多住，等我幫你鬆咗綁先。點解個兇手會用蝴蝶結綁住佢嘅？仲要等我去訓導處。
妻完全犯罪。原來係咁，其實冇嘢話你，我哋真係唔該晒你嗰度啲咩？事情並冇咁簡單，呢一單案仲有一個兇手。仲有一個兇手，冇錯，佢就係 Mandy。黐線，咩係受害者嚟㗎？點會有兇手啊？噏得就噏啦，你唔好噏得就噏喎。你唔使唔認啦，我就俾啲證據你睇。首先，我哋頭先入嚟救你嘅時候，我係發現綁住你嘅劍係可以輕鬆解到你條劍，而且你手上面都冇任何爛痕。如果真係想綁架你嘅話，我諗唔會講到咁鬆啩。所以你同吳師傅蘇邊好有可能係同行。第二樣嘅證據就係關於吳師傅蘇邊嘅不在場證據，因為佢製造完你嘅不在場證據，你係最有可能同行。相信案發當日應該係你自己策劃加工，然之後嚟到呢度，所以佢就有不在場證據。不過你最大嘅敗筆就係為咗策劃加工，乜屎垃圾都炒晒出嚟，連蘇邊留低嘅零食你都擺埋出嚟，搞亂晒咁樣。所以我哋就有線索可以捉到你哋。仲有就係喺綁匪打嚟嘅時候，蘇邊都在場，所以一定要有一個共犯係去幫佢打電話嘅。咁而我啱啱喺電腦揾到嘅資料，都證實咗佢係犯。冇可能㗎，Mandy唔會有兇手啊！佢點解會咁樣做啊？咪首先，上次我哋去佢屋企搜證嘅時候，我哋發現咗一份保險單，係你買嘅保險嚟㗎，上面寫住佢就係受益人，所以即係話，如果你死咗嘅話，佢就可以得到巨額嘅賠償。之前你講過，你冇同任何人提起過你哋交換咗身體嘅秘密，但頭先一入嚟救 Mandy 嘅時候，佢竟然下意識咁叫咗你做豬豬，即係佢知道你係光良。好明顯佢就知道咗你係交換身體嘅秘密，想阻止你復原。等你死咗之後，佢就可以攞到巨額嘅保險賠償。而家事實擺在眼前啦，你清醒啲啦。走，我唔會信你嘅。Mandy，你話俾我知啊，佢講嘅嘢唔係真嘅，係咪？哎，我忍夠你啦！我從來都冇中意過你，聽唔聽到啊？你除頭線之外，你冇樣嘢好啊！但係我係真心中意你㗎。真心值幾多錢啊？你慳啲啦！喂，唔好俾佢走啊！好，放過佢啦。話晒，我哋都喺長城。而家我最愛嘅人又唔愛我，交換身體又趕唔切，連條命都冇埋。唔通真係連個天都唔中意我？哥哥，可唔可以俾翻個波我啊？阿 Sir，我真係對唔住你，因為呢件事搞到你交換唔到身體，仲連累埋你添。梁，人始終都難逃一死。我尋晚都有諗過，可能有啲突發事情發生，令到我哋交換唔翻身體。但係最後我都諗通咗，如果命運係咁嘅話，我哋唔可以對抗佢，就唯有接受佢。我而家最擔心嘅就係我屋企人，尤其係我嘅老婆同埋啱啱出世嘅女仔。我只係希望時間可以慢慢沖淡一切。而家成日都過咗，阿 Sir，喺臨死之前，我有啲嘢想同你講。喺呢幾日，我哋交換咗身體，我做咗你之後，我發覺原來我哋好似一條帆船，而你就係掌舵嘅人。我哋慢慢由淺水駛去深水嘅地方，我呢艘船往自動熟後面。點都好啦，其實呢幾日我真正發覺到，做一個好老師幾咁難。唔好話要做一個好嘅老師，單係改稿、準備啲碌屎已經唔係一件易事。翻到屋企又要做一個好爸爸，同時應付學校嘅工作，真係成幾心機都唔得。反而我做一個無憂無慮嘅學生，負擔嘅責任少好多，但係我連一啲少少嘅尊重都俾唔到你。我真係覺得好內疚。其實我覺得尊重係雙向嘅。我呢幾日做咗幾日學生之後，我都明白到老師上堂講書有悶嘅地方，令到你哋上堂聽書非常之唔專心。老師亦都有做得唔啱嘅地方。我哋唔應該用咁嚴厲嘅語氣喺度責怪你哋。
間好似暈暈地咁樣嘅。睇嚟我哋都差唔多啦。點都好啦，老師，多謝你。多謝你。呢個就係我哋上次提到迷奸寫 I 循，有冇同學知道佢仲有咩 I 循啊？講嚟，出嚟寫一個啊！呢個係咪一個奇蹟呢？或者其實只佢哋一開始睇漏嘢？